Hello，歡迎嚟到 Carol 生活日常。相信大家見到呢版面呢，就知道我今集係會分享永居申請嘅。咁喺5月底嘅時候，我同屋企人呢一齊都入咗紙去申請永居啦。咁其中一個屋企人用快證已經成功獲得審批噶啦。咁今集我就會呢係詳細 step by step 咁樣講翻我係點樣填呢份表，同埋有啲咩注意事項或者心得嘅。有需要嘅觀眾呢可以參考翻。咁但係開始之前咧，都想同大家講，我呢個 channel 咧係好需要大家支持噶，所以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咁一有新片出咧就會收到通知噶啦。同時之間呢條片咧亦都係我分享我個人嘅經驗，我並唔係移民顧問或者律師，如果有需要咧就揾翻合資格嘅專業人士或者查詢翻政府官網嘅指引啦。咁點樣可以令到呢個永居申請更加順暢呢？其實申請前係有一啲嘢可以準備嘅。第一就整理好你嘅住址記錄啦，特別是一啲搬屋比較頻繁嘅觀眾，就記得翻究竟幾時住到幾時嘅地址記錄。第二點咧就係個 travel record， 係一啲非歐盟國家嘅 travel record， 就記錄翻抵達同埋離開嘅日期啦。然之後咧最重要咧就係要 download 定呢個 UK Immigration ID Check 呢個 app 喺個手機度。咁可以 scan 你嘅 passport 同埋進行個 identity 嘅認證啦。咁仲有咧，如果需要嘅朋友咧，就最好就預備一個着翻一件合適嘅上衫啦，化少少妝啦。因為咧陣間申請嘅時候用呢個 app 咧係需要自拍一張照片㗎。咁呢張照片咧就係會係顯示喺你個 e-visa 度。咁如果僱主去做 white to work check 嘅時候係會見到你呢張相㗎。咁所以可能保持翻一個整潔嘅儀容先至去影呢張相咧，就比較好少少啦。咁開始嘅時候咧，我哋最緊要嘅一樣嘢，第一步就係一定要填啱表格。雖然 BNO Visa 係 set Form O 啦，但係其實我哋係有一個 BNO Visa 嘅表格，可以喺 BNO Visa 呢個網頁度揾到嘅。只要撳翻 Settle in UK， 拉到落最底就可以有Start Now 呢個綠色掣開始申請噶啦。咁同時之間咧，有啲朋友仔佢個特區護照或者 BNO Passport 咧都係過咗期嘅，咁就唔使擔心啦。因為呢度寫住話，只要你個護照即使過咗期，但係5年以內嘅，都係可以用到呢個 app 去申請嘅。咁我哋就 click 入去開始申請啦，就問你打算喺邊度住。如果你打算喺英格蘭、蘇格蘭、威爾斯或者北愛爾蘭呢，就選擇第一個選項，其他英國屬島就係第二個選項。咁啊 continue 啦，跟住就問你有冇 BNO passport 或者香港特區護照或者 EEA 啦。咁我本身係有 BNO passport， 我就揀 yes。咁如果有啲朋友仔佢係 BNO Visa 嘅 dependent， 咁佢可能都大陸護照或者台灣護照、加拿大護照，咁就要揀 no 再去填啦。然之後呢度就 click continue 啦。再落去就問你個護照上面有冇呢個 chip， 有冇呢個晶片嘅。咁大家可以睇翻自己本護照封面，如果有呢個圖案咧，其實就代表有呢個 biometric chip 噶啦。咁我就揀 yes 啦。然之後佢就會叫你 check 下你有冇一個合適嘅電話啦，就 iPhone 7或者以上，或者 Android 機有 NFC 功能嘅。咁我相信大部分嘅觀眾都有呢個嘅電話啦。咁我就繼續 click continue。咁咧喺落到去之後咧，佢就會叫你準備翻你嘅出生年月日、passport、email address 同埋電話號碼嘅。拉到落去咧，佢就會問你你使唔使 create 一個 account 啊？定話你 sign in 就得啦。咁因為我本身係登記咗 e-visa， 亦都係喺 e-visa 嗰度咧攞個 share code 俾我個僱主啦，咁所以我就咁 sign in 啦。如果有啲朋友佢係從來冇登記過 e-visa 嘅，咁就要 create 個 account 啦。咁我撳咗 sign in 之後，佢就會問你用咩嘢嘅 document 去 sign in 你個 e-visa 嘅 account 咧？UKVI account 就用 passport。然之後就要入翻 passport number 啦。咁有啲朋友可能都多過一本護照啦，可能係 BNO 加特區護照啦。咁就記得係要入翻你用嚟登記 UKIV 呢個 account 嘅護照號碼啦。就入你出生年月日，跟住就問你係點樣去收呢個 security code。咁我就揀咗用短信啦，send 去我個電話度。
好快就即時咧會收到短信，就入翻落呢個格度再 continue 就得啦。然之後就會入到呢個eVisa 嘅版面，就會見到咧下邊嗰格咧就係你上一次申請 BNO Visa 嘅記錄，咁其實已經批咗啦，大家唔需要特別去理會嗰格，咁就直接去settlement start application 就可以啦。入到去咧 start application 咧就有分幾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係 identity and contact。就會問你個 location 先啦，咁為咗方便觀眾去隨時查翻個資料咧，我喺影片嘅上方咧都會寫翻每一個 session 究竟係邊一度嘅，嗰個畫面係屬於邊個 session 嘅。咁而家咧就係講話your location 呢個 session 咧，就係講話我而家喺英國。然之後咧其實就完噶啦，就 continue 對翻問個答案冇問題就可以下一部分。跟住就會問你有冇用呢個移民顧問啦。咁我就本身冇啦，相信好多睇呢條片嘅觀眾都想自己嘗試申請啦，都係未必需要啦，咁就 no，咁佢就叫你 check 翻個 answer 就得噶啦。咁亦都講翻啦，呢度如果觀眾有留意到咧，佢都問你係咪用一個 base in UK 嘅移民顧問，咁其實都對應翻我上一條片係講關於邊啲人合資格幫手申請永居嘅。咁入邊都有提到咧，係要喺英國 base in 英國嘅移民顧問或者律師咧，先至個申請者先受到保障噶。咁有興趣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跟住落到去就問大家嗰個contact preference 聯絡嘅資料。呢度咧就會問翻係咪用呢個電郵聯絡你啦，就係你登記 UKVI 嘅電郵啦。咁我就係啦。如果唔係嘅話，可以揀第二個 email。亦都問翻你個電話號碼，邊個係可以聯絡到你啦。跟住就會問你嘅英國地址，如果有需要會寄信俾你嘅。咁就喺呢度咧入翻個 postcode，就會有得揀你個地址噶啦。再 click continue 咧，就會去到呢版，又係俾你對答案，冇問題嘅話咧，就繼續 continue 就下一步啦。下一步咧就係問你嘅 personal detail 個人資料。就會問你嘅性別先嘅，咁我唔知有冇觀眾係 transgender 或者覺得自己個性別係同出世嘅時候唔同咗啦。咁但係呢度留意翻係講緊你喺護照上面嘅性別。然之後咧就會問你出生嘅country咧，咁係可以揀翻香港嘅。再落咧就會問翻你嘅屋企地址，同埋就問你幾時喺度住嘅。咁我就填完之後咧，佢就會問究竟呢間呢個屋企你係買啊，定係租啊，定係其他？咁點解我紅色框框關住咧？因為我知道有啲朋友仔咧，佢可能係同個 partner 一齊住，佢又唔係俾租，又唔係買嘅，咁就可以揀 other 啦。同時間咧，係好多家庭如果同小朋友申請嘅時候咧，都係會揀 other，因為小朋友冇擁有呢間屋，亦都冇租俾到租啦，咁都係揀 other 可以填翻個原因嘅。然之後亦都俾你檢查翻你嘅答案啦，就再 continue 到下一步，就 immigration status。immigration status 咧，大家如果唔清楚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右手邊咧，其實喺 eVisa 個版面咧係會寫明你個 status 係乜嘢嘅。如果你係 BNO status holder 咧，就係好似我右手邊版面咁樣寫住 BNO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咁樣。但係如果有啲朋友仔佢係雖然有 BNO， 因為我都識有朋友係咁，佢本身有 BNO， 但係佢嗰陣時申請 Visa 嘅時候咧，就係申請咗做 BNO Dependents 嘅，咁佢個 status 就會寫住 BNO Dependents 啦。咁大家如果唔記得就 check 翻啦，咁就揀翻適合嘅就繼續 continue。然之後佢就會問你知唔知道個 Visa 幾時完啊？咁我知道啦，因為個eVisa 都有顯示啦，咁就填翻你 Visa 結束嗰個日期。跟住佢呢度咧就會問你仲有冇其他嘅申請係俾咗 Home Office 提交咗俾 Home Office， 仲未得到一個審批結果㗎？咁我就冇，就揀 No 啦。相信大部分朋友都冇。咁跟住就亦都係會俾你去檢查個答案有冇問題，冇問題咧就可以 click continue 去下一步啦。下一步咧就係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呢個位置咧就係要用嗰個 app 嘅。
咁一開始咧，佢就會又重複翻一開始嘅問題啦，問你有冇一啲適合嘅電話啊，同埋你嘅identity document，即係你本 passport 啦。咁就 click continue 就得啦。如果冇嘅話咧，就要去 Visa Centre 度做。咁佢亦都再重複問翻你有冇呢個 biometric chip 啦。咁我都係有撳 yes 啦。跟住就亦都係再重複問翻你有冇一個適合嘅 smartphone 啦。咁我都有啦。跟住呢，佢就會出現呢個版面，咁佢就係可以，佢就會叫你打開嗰個ID check 個 app，跟住就可以揀係 scan QR code 定話係 connection code 嘅。咁我哋就去翻呢個手提電話嘅版面啦。我哋開翻呢個 app 就會見到呢個樣，然之後咧就可以有得俾你揀，究竟你係用 QR code 去 connect 翻你個 account，定話係用 connection code。咁我自己覺得咧用 connection code 比較方便啦。咁我自己個人選擇啦，就會係出咗呢個版面嘅。上面咧就如果冇記錯係會出咗6位數嘅英文字母。咁只要咧將呢個英文字母咧輸入翻呢個 code 咧，輸入翻喺呢個格度，再撳 connect，咁就 OK 噶啦。咁 connect 咗之後咧，佢都會再去認證下嗰個係咪你嘅喎。咁佢就會再 send 翻6位數嘅一個 code 俾你嘅手提電話或者 email 啦。咁入翻之後咧，就會嚟到呢個 cookie 個 privacy notice 啦。跟住就可以開始去進行認證你嘅身份啦。第一步咧就係要影你嘅護照嘅資料頁，即係有相嗰頁。咁呢度我都有少少心得嘅，就話咧小心個護照會反光啦，特別特區護照如果冇記錯係膠面嘅，就可能會反光，咁要留意翻啦。第二樣嘢咧，因為護照有時候打開咗之後咧，佢唔係平面噶嘛，好容易個資料會彈起身，就比較難影。咁我自己咧就發現咗可以用呢個 Boo Tag，即係補貼萬用膠，去將佢貼喺個台面線，咁啊貼埋個頁，咁佢就會比較固定咗，咁我就影相就會比較方便，亦都唔會傷到個護照嘅一啲紙質咁樣啦。跟住下一步咧，就到影完護照就到 scan 個護照啦。就要將個護照咧放喺個電話下邊去感應翻個晶片，然之後咧個 app 咧就會scan 你個樣，係一個人面識別，係會閃燈幾次嘅。咁呢度咧都註明咗9歲以下嘅小朋友咧係唔需要去做呢一個步驟㗎。咁但係同時之間咧，因為我知道有啲朋友咧，可能佢有一啲嘅病啦，佢未必咁適合去面對住呢啲閃光，因為真係好閃下嘅。咁如果未必適合，咁就可能唔適合用呢個 app 啦。咁跟住下一步咧，就係scan 完你個人面識別之後，就係影相啦。咁都提翻呢張相咧，就係會顯示喺你嘅 eVisa 一個記錄度嘅。咁做完晒呢啲咧，就係會出呢個版面，就係話你嘅資料已經 submitted 啦。咁我嘅經驗咧，就係 click 咗 continue 之後，其實都係好似唔係太得嘅。咁我就sign out 再 sign in 翻。跟住嚟到呢部分咧，就係問翻你有冇其他名或者國籍嘅資料。key 入去咧就會問你啊，你有冇其他名啊？咁因為我本身係冇改過名嘅，咁我就揀 no 啦。如果有改過名嘅朋友咧，就要揀翻 yes，再提供翻相關嘅資料啦。再下一步咧就問你有冇一個有效嘅身份證。咁因為我係有香港身份證，我就揀咗 yes。然之後咧就會喺呢一個版面就出現，我就填翻我嘅香港身份證號碼啦。Issue authority 啦，我就揀翻香港嘅。咁跟住 issue date 咧就揀翻身份證發出嘅日期，咁但係因為我張身份證係冇一個失效日期，所以 expiry date 咧我就係漏空佢嘅。跟住就 continue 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問你仲有冇其他嘅國籍。咁如果有啲朋友仔佢淨係得特區護照，佢冇其他嘅護照，冇 BNO 咧，就揀 no，跟住就繼續填下部分啦。但係如果好似我咁，我有 BNO 同埋特區護照咧，我就揀咗 yes，然後就繼續填資料。咁佢就會問翻你咧其他國籍嘅詳情，咁我就填翻香港啦。咁佢係有得俾你揀 China 定香港噶。雖然我哋嗰本特區護照咧係國籍寫住 China，咁但係本身因為我係有得揀香港，我都揀咗香港啦。
咁亦都問翻你幾時開始擁有呢個國籍？我係由出世開始，因為香港出世噶嘛，就擁有，所以我就填翻出世嘅月份同埋年份。跟住就會問你關於你嘅特區護照嘅資料啦，就係跟翻填翻啲護照號碼等等啦。然之後就問你個香港身份證嘅資料，咁亦都好似頭先一開始咁樣，就係填翻香港身份證嘅號碼啦，出發嘅發出嘅地方就係香港啦，同埋發出日期等等。跟住之後就會嚟到呢個版面問你仲有冇其他嘅國籍啦。咁其實咧呢個版面咧係會不斷重複，直至你填晒所有國籍之後。咁填完之後咧你就可以揀 No， 就會完成到呢部分，就叫你對資料去下一部分噶啦。咁有啲朋友佢可能除咗 BNO 地區護照，仲有加拿大護照啊，或者其他護照、美國護照等等咧，咁都要填晒所有你擁有嘅國籍。跟住就填完之後揀 No 啦。填完國籍之後咧，就會跳咗落去第二部分 Prepare Application 入邊嘅 Family and Relationship 嗰度。咁大家留意翻啦，呢條片咧係成人嘅申請嘅資料嚟嘅。如果係18歲以下嘅子女嘅小朋友咧，呢部分個版面咧係唔同噶。咁到我小朋友嘅永居批咗之後咧，我都會再另外有一條片去分享嘅。咁 click 翻入去之後，就會問你嘅relationship 嘅 status， 就問你係咪 single， 話有冇 partner 等等。咁因為我結咗婚，我就揀中間嗰項啦。然之後就會問你你申請 visa 之後到而家有冇轉過你嘅 partner 啦？咁我就冇，就揀 no 啦。如果有啲朋友佢可能譬如離咗婚或者轉咗個 partner 嘅，就要揀翻 yes， 再填翻相關嘅資料啦。跟住佢就出咗呢個版面，又係俾你對資料，冇問題就 continue 就繼續啦。呢一刻咧，佢就會跳翻去第一部分，俾你填翻一個 link 曲嘅，就 for family member。click 入去，佢就會問你有冇其他家庭成員同你一齊申請永居啊？咁因為我哋一家4口係有嘅，咁我就揀翻 yes。因為咧我係主申請人，所以咧我係第一個去填呢個申請表，咁所以我就揀咗 no。咁揀咗 no 之後咧，佢就會生成一個 family code 俾我，等我其他嘅屋企人嘅表格可以填嘅。如果你其他屋企人係早過你去遞交呢個申請而有一個嘅 link code 嘅話咧，你揀咗 yes 之後就會出呢個版面，就可以俾你輸入翻你個code噶啦。咁因為我揀咗 no 啦，我係主申請人，咁佢就會問究竟你有幾多個家庭成員一齊申請呢？咁但係留意翻呢度係講明唔包括你自己嘅。咁我一家4口，我係主申請人，咁即係話另外嗰3個家庭成員就係填3啦，咁就唔好包括自己啦。然之後填完之後咧，佢就會出咗呢個 family linking code 俾你，咁你可以記錄低佢。咁但係其實遞交完個申請之後咧，其實佢都會有個 email 話翻俾你聽，你個 code 係乜嘢。但係穩陣起見，你可以照抄低啊，或者 copy 低嗰個 code 先啦。跟住就係檢查翻個答案，冇問題就 continue 繼續下一部分，就到 travel history 啦。Travel history 咧，佢就會問你究竟你幾時抵達英國噶？喺你個 visa 生效咗之後，咁因為我係 LOTR 過嚟嘅，咁所以本身我係喺英國嘅時候先已經申請咗個 visa，所以我就填翻 visa 開始嘅日期。咁但係我知道，亦都好多朋友咧係首先申請咗 visa，跟住先再過嚟英國咧，咁就要填翻你抵達英國嘅日期啦。咁記住留意翻，如果你係 visitor visa 嚟咧，你就唔可以填嗰日期嘅，你係要跟翻你BNO visa 申請咗之後抵達個日期去填嘅。呢度就問翻你過去5年之內有冇離開英國超過150日咧？係任何12個月入邊有冇離開超過150日？咁我就冇嘅。咁呢150日嘅計法咧，佢就係包括無論你係一次過單一嘅離開啦，定話 multiple 嘅 trip，即係唔同嘅 trip 加埋，總共連續12個月有冇離開過150日嘅。咁呢度都講啦，呢度係唔會計你係離開同埋抵達英國嗰1日咁樣，即係要足24小時先為之1日啦。
咁我就 no。然之後咧，佢亦都有問，咁你有冇去過其他國家咧？係咪未有提供嘅咧？咁呢度咧就係有講話啊，唔包括英國、瑞士一啲歐盟嘅地方、美國、加拿大、澳洲同埋紐西蘭咁樣嘅。咁本身我係有返過香港，咁所以我咧就係填咗 yes。咁 yes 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去咗邊度啊？咁啊填返香港啦。咁就會問你幾時抵達呢個國家，同埋幾時離開呢個國家。咁就要留意返啦，因為譬如我18號離開上飛機嘅，又去英國上飛機，但我去到香港嘅時候咧，已經係19號啦。咁所以咧呢一日係要填返19號㗎。咁幾時離開呢個國家咧？咁我假設我係18號上飛機喺英國，19號到香港，而香港係30號上飛機，31號先到英國嘅話咧，咁我離開香港嘅日期就係30號啦。跟住就填翻你嘅目的，點解要去呢度啦？咁我係探親，咁就 tourism 啦。咁對翻啲資料冇問題 ，continue 就到下一步啦。咁就係 details of your time in the UK。一開始就會問你有冇 NI number，咁呢個我理解咧就係成年人先要填嘅啫。咁我就有 NI number 啦，就 click yes 啦。如果你冇就 click no 啦。yes 之後就會填翻你個 NI number，就問你有冇，跟住就問你有冇呢個駕駛執照。咁我有 yes 啦，就填翻個執照。然之後就會問你有冇攞過 public fund 啦。如果你有咧，你就要填翻啦。但係我相信大部分朋友都冇啦，咁就填翻 no， 就繼續。然之後就檢查個答案冇問題咧，就可以繼續下一部分。下一部分咧就係 Life in UK Test。咁 Life in UK Test 第一個問題就問你係咪可以豁免去考呢個 Life in UK Test。咁本身我係18歲以上65歲以下。咁我亦都冇辦法去豁免啦，我亦都唔係一個殘障人士，所以我就係填翻 no 嘅。咁 no 咗之後咧，佢就會問你係咪已經合格咗啦？咁我相信大部分觀眾應該都係合格咗先去申請永居啦。咁我就揀翻 yes。然之後咧就會問你攞翻個 Life in UK Test 嗰個reference number。大家咧可以去翻你個 email 度揾翻嗰個 email， 即係你考試 pass 咗之後有個 email 顯示翻，咁你可以揾翻嗰個 number 去填翻落去就得噶啦。咁跟住就檢查嚟嘅答案啦，係唔需要 upload 任何嘢嘅，咁你就填翻 number， 冇問題就 continue。跟住落嚟咧，就會問翻你嘅犯罪記錄。咁第一題就會問翻你一啲嘅移民記錄啦，就包括有冇被遣返出境啊等等。咁我本身就冇，我就填 no 啦。如果有需要咧，就可以睇翻呢個中文翻譯。然之後咧，佢亦都問你有冇違反英國嘅移民法，包括非法進入英國或者一啲逾期居留等等啦。咁所以咧，呢度都提醒大家，就記得一定要準時喺簽證到期之前咧申請翻個永居，或者你要 extend 你嘅簽證就要做翻申請啦。如果唔係，你就逾期居留啦。咁呢度我都係冇呢啲情況，就揀 no 啦。然之後就會問你有冇一啲定罪記錄或者一啲其他嘅處罰嘅，包括刑事定罪或者一啲driving offence 駕駛罪行等等，都可以睇翻呢度嘅翻譯啦。咁我相信咧，觀眾大部分都未必有刑事記錄呢樣嘢，咁但係咧可能都少不免會有一啲嘅泊車嘅一啲罰單啊等等，你都會諗緊需唔需要喺度填咧？咁其實如果假如你揀 yes，你 click 翻入去咧，其實你會見到佢係講緊係如果你有 FPN 就先需要填㗎。咁如果一般停車場你唔記得入標或者係過咗鐘而都仲未離開而得到一張罰款單，通常嗰張咧係 PCN， 咁就並唔係 FPN 嚟嘅。FPN 同 PCN 咧係兩樣唔同嘅嘢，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查翻究竟自己收到嗰張罰單係屬於邊一類型啦。咁如果有需要就填翻yes， 就填翻詳細嘅資料。但我本身咧就冇收過任何 FPN， 亦都冇任何嘅定罪記錄，所以我就揀 no 啦。
然之後就會問你有冇一啲戰爭罪行，咁我相信大部分嘅觀眾都未必有，就揀翻 no 啦，就 continue。亦都就問你有冇參與一啲恐怖活動啊、組織啊等等，咁我都係冇嘅，就揀翻 no 啦。呢一部分咧就問你有冇啲極端嘅組織或者意見發表過咁樣嘅，咁當中咧我就睇翻咧咩叫做極端嘅意見，因為而家網上可能好多 comment 都好比較即係極端少少啦，咁呢度亦都有講翻究竟係咩意思啦？個翻譯就係話咧，你有冇曾經任何嘅形式，無論係公開言論、文章、社交媒體嘅貼文、演講、影片咧，就發表過以下嘅言論。就包括咧，有冇發表過一啲言論去反對英國所倡導嘅核心價值，例如民主、法治、個人自由，同埋尊重包容不同宗教同埋信仰咧。咁第二樣嘢就係有冇呼籲去殺害英國軍人？我相信好多人都冇嘅。不過咧就都提提大家咧，喺網上一啲嘅留言啊、評論嘅時候咧，都真係要尊重翻一啲英國嘅價值，咁就比較穩妥少少。跟住就會問你啦，有個係咪有個 good character 啦？就問你有冇犯過即係一啲以下嘅情況或者問題咁樣，咁我全部都係冇嘅，咁我就 click no 啦，跟住就繼續，跟住就問你咧，以往嘅工作經歷啦。咁呢部分可能有啲嘅觀眾咧係需要填 yes 嘅，因為佢就問你有冇除咗問你有冇參加過軍隊之外咧，亦都問你有冇做過一啲政府部門，包括一啲公共行政啊，或者民政機構、一啲非軍方嘅國民服務等等，即係一啲政府工或者香港一啲公營機構嘅前僱員，其實都要去填翻啦。咁或者有冇去一啲情報機構工作過啊？或者一啲保安機構，包括警察或者私人保安服務嘅朋友，如果有你任職過咧，都要填報翻、申報翻。如果你喺一啲媒體傳媒嗰度做過，或者一啲司法機構做過，包括喺一啲法官啊、審判官等等嘅職位咧，都要申報翻。咁我本身都冇喺呢啲嘅機構度任職過，咁所以我就揀翻 no 啦。然之後咧就可以檢查你嘅答案。咁如果答案冇問題咧，就會去到下一部分啦。下一部分咧就係問翻你嘅英語水平能力。咁一開始咧，其實佢就會問你之前咧，大家要留意翻咧，之前嘅申請入邊有冇提交過英語能力水平係 previous successful application。咁呢一點咧，就大家都要留意翻咧，因為我哋 BNO 申請 BNO Visa 咧係唔需要提交英語能力嘅，咁所以就要填 no，跟住先至可以上載你嘅英語能力證明啦。咁如果有啲朋友可能冇睇得清楚，就咁揀咗 yes，但係佢根本可能 BNO Visa 嘅時候冇提交過嘅，咁我就唔知會唔會將來有啲咩問題出現。咁因為其實你係要睇清楚去填嘅。咁我 BNO Visa 我係冇提交過任何英語證明，我就揀 no。然之後佢就會出翻呢一點，就係話究竟乜嘢可以作為一個英語能力嘅證明咧？第一樣嘢就係你嘅 GCSE 或者 IGCSE 或者 A Level 等等嘅成績啦，就係一定要喺英國嘅學校去讀去獲取嘅。咁第二樣方法咧，就係你有一個大學學位係英文教授嘅。第三個方法咧，就去考英文試啦。咁我本身係有一個大學學位係用英語教授，咁所以我就揀咗中間個選項。然之後咧，我就想顯示翻，因為我同我先生咧，一個係留學，一個喺香港遙距課程嘅，咁我就都顯示翻個分別喺邊啦。咁呢個咧係留學嘅版面，咁即係譬如假設佢喺澳洲度留學啦，咁佢就會叫你提供翻，淨係提供翻嗰個畢業證書或者成績單同埋個英語認證就得啦。咁但係假設咧，你係喺香港嗰度讀，或者唔係英國嗰度讀啦，唔係英國國家嗰度讀啦，咁你就要提供翻多一個資料，就係關於係你嗰個學位係要證明翻你係用英文去教嘅。無論你係香港中大港大畢業，或者你係香港遙距課程去讀呢個嘅大學學位，
都係要提供翻呢個授課語言嘅證明嘅。跟住就會咧，填完之後就會叫你再對翻一次資料，咁如果冇問題就繼續啦。再落到下一個問題啦，接近尾聲就係話叫你set 翻一啲保安嘅問題。咁呢度有3題問題，你可以揀你覺得適合嘅或者自己易記嘅。咁萬一你需要攞翻你嘅戶口嘅資料嘅時候咧，佢問你，你都知道點答，就自己記低翻。然之後填完之後咧，佢就會叫你再檢查一次，冇問題就繼續 continue 去下一部分，就係聲明嘅部分啦。咁聲明嘅部分入去咧，佢就會呢度講翻啦。如果你成功申請嘅時候咧，你就會可以喺英國工作等等啦。但係咧，佢都講翻，如果呢個申請咧係未得到許可嘅話咧，未得到批准嘅話咧，而你繼續留喺英國咧，你可能會被拘留啦、起訴啦、遣返等等等等嘅。咁我就叫你就剔翻個方格，就係話我知道已經明白以上所講嘅嘢，跟住就可以繼續 continue。就到呢個 next step 啦，就會話翻俾你聽有啲咩會發生啊，就係會需要你聲明啦，然後俾錢，跟住就去 upload 所要求嘅一啲證明，咁就呢度click continue 就得噶啦。咁 continue 嘅時候咧，呢個 declaration 咧，佢就會問你下邊嗰4個選項，就問你係邊一個啦。咁因為我係成年人，咁我就揀第一個選項，我係 applicant age 18歲或以上。咁但係如果你係同你子女申請，你係代佢填表咧，咁就應該揀第3個嘅，因為你係佢嘅家長或者法定監護人，係代18歲以下嘅小朋友申請。咁如果你擊咗第2個，你話我係一個18歲以下嘅申請人咧，有機會佢要你提交多份 consent form 嘅，咁所以你就大家要留意揀翻一個適合嘅選項啦。最尾個選項就應該係一啲代其他人申請嘅，譬如移民顧問或者律師先需要揀嘅。咁我就揀咗第一個選項，就係我18歲以上就 continue 啦。跟住第3部分咧就係俾錢嘅部分啦。K 入去咧就會見到呢個版面。大家要注意翻嘅嘢咧，就係呢度有講話，如果你喺提交你嘅證明文件之前咧，你係會可以攞到一個 refund 嘅。如果你取消嗰個申請嘅話，但係如果大家係已經俾晒錢交晒證明文件咧，最尾呢句都有講啦，你只會得到 IHS 嘅 refund。咁意思即係話，因為我哋申請永居咧係唔使交 IHS 噶嘛，淨係要交呢個申請費。意思即係話，如果你交晒錢、交晒文件先至取消個申請咧，咁係冇得退款嘅。跟住落到去咧，就會問你究竟係揀一個 standard service 定快證啦。咁我4個證都係我去填嘅，4個證咧都會出現咗呢個快證嘅 option，就唔使一定話12點定1點先有嘅。咁呢度亦都有講明啦，就 most people get a decision within 5 working day，意思即係話大部分人咧都會喺5個工作日內會得到一個審批嘅結果。咁但係我本身咧留意到最近有啲朋友仔話係快證都係收到 Home Office 嘅電郵話你嘅個案複雜，就需要多啲時間處理。咁大家一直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因為呢樣嘢咧喺舊年之前咧。我已經見到一啲英文嘅討論區咧，係有發生呢啲情況，係間唔時都會發生嘅。唔同簽證類型都會有發生。咁最後我見嘅事主其實都冇特別去再提交任何文件，可能幾個月之後就會批翻咯。咁變咗亦都如果真係你申請咗快證，亦都唔能夠喺5個工作天內得到一個審批結果。第一係冇得退快證嘅費用啦。第二咧就係亦都唔需要過分憂慮啦，有時候可能係佢處理你個案嘅 case worker 有啲嘅嘢要再去睇清楚，或者佢個案比較多，要多啲時間先至會發生嘅情況。同時之間亦都唔好預得太問啦，呢啲時間如果你要打算離開英國嘅話，咁我就自己揀咗 standard service，我嘅屋企人咧就揀咗快證嘅。咁跟住 click continue 啦，我就揀咗 standard service，佢就會出現呢個版面，就話翻俾你聽呢個嘅價錢。咁呢個係普通證嘅價錢啦。
咁我就係 click continue to WellPay 就可以俾你輸入信用卡號碼或者一啲 Visa 卡號碼。成功咗之後咧，就會出現呢個版面，就話翻俾你聽啊，你嘅付款咧已經係成功咗啦，有個 reference number 啦，同埋你係付款貨，你呢個 Visa type係 settlement 咁解啦，亦都會 send 咗去你個電郵度嘅，跟住再撳 continue 就會就講啊，你呢個申請咧已經遞交成功，同時之間亦都會俾翻你嗰個 UAN number 俾你。喺下邊亦都提醒咗你咧，你喺幾時之前要提交晒所有嘅文件嘅。咁當然啦，就一氣呵成，我就直接做埋咧，就 click continue，就去到第4部分就係提交文件啦。咁 click 入去嘅時候咧，佢亦都會有提翻你究竟幾時之前要提交你嘅文件啦。咁就同埋可唔可以退款等等啦。咁就 click continue啦。咁就去到上載你嘅文件，咁呢度有講咧，無論你係影一張相或者你係用 PDF 都得嘅，所以呢個申請用手機做係完全冇問題。咁我都發現有啲朋友仔佢本身係冇電腦或者冇 scanner，咁而家就唔使擔心啦，因為影相都得。咁就最緊要咧，嗰個檔案嘅大細唔好超過10 MB，呢度係而家 Home Office 嘅標準，就同之前舊有方法去 TLS Contact 嗰度咧就大大提升咗嘅。咁我本身最大個 file 都係5點幾 MB，所以我就都冇辦法試係咪真係可以去到10 MB 啦。咁亦都咧就提翻嗰個接受嘅檔案只係 PDF、JPEG 或者 PNG 等等。咁咧，亦都提翻大家咧個檔案名稱咧，就盡量唔好用特別嘅符號啦，保持簡單。咁就再 click continue 啦，然之後佢就會顯示翻你究竟需要提交咩嘢文件。咁本身咧呢個就係進行遙距課程得到個 degree 嘅申請者啦，咁就會係需要提交翻大學證書同埋佢嗰個認證嗰張證書，同埋係你係用英文教授嗰封信。咁留意翻啦，即係其實如果認證嘅朋友其實都知道咧，認證機構係冇提供另外一份文件，冇去一份 statement 去證明你係用英文教授噶。咁變咗其實咧，只要 upload 翻你係學校出俾你嗰封信，證明你呢個 degree 係英文教嘅，其實就 OK 噶啦。因為我諗呢個版面佢未係好 update 晒，因為個機構名稱佢都用緊舊名嘅。咁就 upload 晒之後咧，係啦，click 入去你就 upload 檔案啦，多過一個檔案都得嘅。咁 upload 晒之後咧，就可以對翻有冇嘢漏，有冇嘢需要再更改，冇咧就 confirm and upload 撳翻綠色個掣。咁跟住之後咧，就會係顯示呢個版面就係成功提交晒所有資料噶啦。嚟到呢一步，咁就咧已經成功遞交咗你嘅申請啦，耶！遞交咗申請之後咧，有啲朋友可能想睇翻自己提交咗嘅資料喎，咁其實可以 log in 翻去你個 eVisa account，去翻我 highlight 咗黃色呢度 Your Forms and Application，之後咧就可以咧出翻呢個頁面，就見到咧你嘅遞交咗嘅申請。咁大家見到呢個 settlement 係我喺5月30號遞交啦，咁就全部嘢都係5月30號完成。咁跟住就可以去翻呢一度。記得係去揀 View Application，就唔好揀咗下邊嗰個就係取消申請嘅。咁喺 View Application 之後咧，就會出翻你填過嘅所有資料。咁大家亦都可以入去 download 翻份 PDF 去留底啦。同時之間咧，如果需要工作話翻俾僱主聽嘅申請嘅情況嘅朋友咧，就可以去 eVisa 嗰度 gen 翻一個 share code。咁咧，你會見到咧個 Right to Work Check 嗰個版面咧，就會出咗呢個版面，就話翻俾你聽咧，你係可以繼續喺度工作，直至到得到一個結果。咁而僱主咧，亦都係需要咧去檢查你嘅 Right to Work Check，喺6個月之後再檢查嘅。咁到審批核咗啦，咁有咩要做咧？其實冇咩特別要做嘅，咁除非你翻工啦，你要俾僱主知道你情況啦，咁你就可以去翻你個 eVisa 嗰度，
去睇翻你嘅status。咁你 e-visa 嘅時候咧，你嘅 status 咧就會由 BNO 變成 settle，咁就代表你已經攞咗永居啦。然之後喺你個 White to Red Check 個版面嗰度咧，亦都有註明到係你係冇限留喺英國幾耐嘅，你中意留幾耐都得嘅。咁你只要將呢個版面同你嘅 share code 俾翻你嘅僱主啦，咁其實就已經可以證明到你係已經攞到永居啦。好啦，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呢個 channel 咧都好需要大家支持啦，同時之間嚟緊都會有唔同嘅資訊，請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仲有分享俾朋友喎。下集再見，拜拜。